咁我哋依家用緊咧嗰個係即係 Inspiration 嘅 Monoboard。咁呢一隻咧就比較好力啲嘅咁啊 Mono 啦。咁前面咧呢一個咧就係佢個掣啦咁開關掣啦，同埋咧亦都可以瞄佢嘅咁你可以瞄佢嘅呢個就係幾得意嘅咁啊背脊咧佢有唔同嘅input 啦。咁我哋就會建議你係connect 翻佢嘅 direct in 啦，因為 direct in 嘅時候就會 bypass 咗你 input 嗰個底板，咁啊直接交入去咧，咁喺個通透度啊，同埋個聲個信號嘅清晰度咧會更加好。咁當然啦，嗰個放大嗰個比率咧又會下降少少，咁即係話咧細聲咗少少，你可能要個窩冧扭大啲。咁但係 anyway 啦，咁啊睇你個人喜好嘅啫。咁啊如果係普通 input 嘅話咧，佢會比較大聲嘅。咁當然你如果係個前級嗰條線太長嘅話，你亦都可以選擇翻係普通 input， 等佢嗰個 input 嗰個level 嘅大翻啲。咁咧你個窩冧就當然唔使扭咁大啦。個擴音機嘅側面咧個設計亦都好特別嘅，有一個散熱位。佢最初我哋睇落去嘅時候咧，以為佢係用咗2塊金屬去做嘅。你會見到有啲好大嘅圓嘅窿窿啦，喺個側個機嗰個擴散嘅側面啦，呢啲位置啦，咁實際上原來唔係嘅，佢用 CNC 機咧就係將一塊圓底厚身嘅航天鋁合金啦，跟住咧就頂底去錯位咁做嗰個切割嘅，咁啊做咗呢一個效果出嚟，咁就好似兩邊兩塊金屬咁樣嘅。咁呢個亦都係佢個設計嚟嘅，咁啊非常之特別。呢個設計就方便佢做散熱啦，亦都係佢一個 icon 式嘅設計嚟嘅。咁另外一樣嘢咧，佢特別嘅地方咧，佢呢一代咧，我哋叫 2.0 嘅版本啦。咁佢呢一代咧，佢嗰個電源個供應器咧就係一個好特別嘅設計嘅，個 CSM PS 電源供應器。咁呢個綜合嘅電源供應器有最大嘅好處咧，就係可以控制相位唔會容易偏離嘅。咁喺大功率嘅輸入嘅時候咧，佢亦都係冇 limit 嘅。咁都係只要你嘅電源能夠提供一個穩定電源輸入嘅話咧，咁佢就可以幾時都係處於一個最高輸出嘅狀態，即係話唔使等個水塘儲滿電先至有最佳效果。同埋你電容行嘅時候咧，亦都會有 drop 嘅咁 drop 嘅時候咧，咁當然就會失真啦。咁另外固有嘅電源嘅供應咧，通常咧用火牛嘅翹線嘅頭級次級。咁中間咧喺個電源嗰個升壓或者降壓嗰度咧，佢會有個 delay 或者有個電容嘅時差嘅。咁而大功率輸入嘅時候咧，亦都有個上位嘅偏差嘅。我哋叫做呢個 CSM PS 最大嘅好處就可以所有輸入同輸出嘅電嘅因素咧，都可以調整到咧最佳嘅狀態。咁當然啦，呢個擺咗入去 Constellation 嘅 PowerAmp 裏邊嘅 CSM PS 就唔係一般嘅電源供應器嚟，係佢哋最新研發能夠做到一個 Hi-Fi 效果啦。咁當然啦，以 Hi-Fi 要求嗰個電嘅特性咧，係比起一般電器係奄尖好多嘅。咁能夠擺到佢入去裏邊咧，咁除咗係控制相位唔好偏差啦，電源供應穩定兼且係大力啦，咁同埋咧係寧靜。咁基本上咧，佢係比起一般嘅電處理咧係寧靜多20個 dB 以上嘅，所以非常之我哋話完美嘅一個做法嚟嘅。咁機體嘅重量上咧，佢亦都唔會話做得太過重，因為如果翹線嘅話咧，牛你要做到好大，根本就擺唔落個箱裏邊。即係咁大嘅用電量要求嘅時候，可能你要用咗好大嘅牛啦，特別係方牛啊，我哋嘅俗稱叫 EI 牛啊。咁咧就佢個機箱就變咗好巨型嘅，咁但係輸出個瓦數同佢係一模一樣嘅。咁變咗又費事又失事啦。咁同你擺位嘅時候又好麻煩咯。個機體咁大嘅時候咧，你又要顧及啦。咁而火牛本身亦都會有個無線電感出嚟嘅，咁就好似同普通線圈一樣，都有電磁嘅效應。咁可能要屏蔽得好好。如果唔係咧，就會影響到你內在嘅線路。咁 CSM PS 解決晒所有呢啲問題。
基本上依家係新一代咧革命性嘅一個設計嚟嘅。